得白。唔係我影你一路畫啦，你一路畫我一路影啦。跟住擺上 YouTube 就話哇呢個邊個咁叻，就畫得咁靚嘅。中後，哎呀！哇！你斬緊嘢啦而家。咁斬應該我影你嘅喎。唔使啦，我你影佢咯。第一次打嘅啫呢隻。哇！好靚啊畫得。好真人啊！好多人嘅 feel 啊！咩都靚啲。係啊，睇下。哇！好靚喎。我唔記得啦，原來佢係唔肥㗎，係直㗎。佢唔係起角嘅咩應該？嚇？應該起角啊嘛，起咗即係好似點解我睇到你個叮當會肥成咁嘅咧？好 Q 啊！正你。唔識打㗎大佬，唔好贏啊！啱啱個燈咧照住。我真係唔識打而家。哇！飛過嚟啦！打死佢！我完全都未打過嘅。爆粉塵。你睇下第二啲啦。睇佢嗰個點解啊？好靚啊！咁睇下你嗰啲啦。Anyway，佢話咁話。你睇我嗰啲啊，OK。繼續俾我睇啦。擺上 YouTube 㗎嘛要。哇 ！Skyline GTR。Next。鬼嚟嘅真係。Next。個噴波點解？點解有個 D 字嘅？因為唔識寫頭文字，快晒啲。正係爆粉塵，好靚啊！呢個正啊！哇！呢個好靚啊！睇下先。點解影埋我個名啊？唔該。我冇影到你個名。哇！好靚啊！如果啦，真人真可以。有影到你個名喎，但係太蒙睇唔到。如果簽落我個名落，我收唔到。哇！呢個 iPad 一睇都知啦，咩嚟㗎？睇唔到睇唔到。咩歌嚟㗎 ？Chasing Cars Soul Patrol。爆粉塵係喎。iPad。跟住咧，哇！咩嚟㗎 ？Puma。應該咁樣。哦，跟住咧，拎開佢就，哇！好正啊！睇得出啦，睇得出啦。我睇下一個咯。冇啦。咁少㗎？睇啊，幾個？睇你嗰個。